今日係掹木市個第6日，個地實在太硬太難掹嚟，所以我哋抽啲水俾佢，得好掹啲。嗰片地一共有4畝，我都知道攞2個人掹咗5日，已經掹咗1畝幾啦。我好想知道有幾多90後好似我哋一樣喺屋企做農嗰啲。好多網友講，只要妹啊，你冇咩好種，你就種木豉。我想講喺我哋湛江地區，除咗種木豉、種甘蔗、種番薯，還有咩好種㗎？哦喲！網上有人講，夫妻之間應該你賺錢用家，我貌美如花。但係我覺得喺現實生活中，真正嘅夫妻都係你懂我嘅不易，我理解你嘅辛苦，我哋一齊努力，先可以過上更好嘅生活。今日又掹一車，今日來得比較早，所以掹得比較多。睇睇今日可以掹到幾多錢。今日煲幾條番薯落嚟地度食。填飽到時準備裝車。我都知道佬講，今日個車模式應該有200幾紙，你睇知道佬笑硬嘅。裝好車，太陽就下山嚟，而家使去買。喺我哋嗰邊個農村都係種甘蔗撈木豉為主。又到咗激動人生嘅時刻，哇塞！今日得咗230蚊。